即係可能大家嘅屋企人都會係咁噶啦，因為即係無論天氣凍，你着幾多衫，咁佢就會話：哇，點解你着咁少衫？然之後可能係你覺得佢食嗰餐飯好好食，煮嗰個餸好好食，然之後佢會一個禮拜都煮嗰個餸，即係佢點樣都可以去揾到啲嘢去擔心你嘅。咁我想藉住今次即係邀請我嘅屋企人啦，尤其是我嫲嫲啦，咁我想係即係話俾佢知啊，你個孫仔都 OK 嘅，都 OK 嘅，係啦，即係都還可以嘅，可以 share 一個我都覺得真係幾難忘嘅。我哋大約係9月到8、9月到，我哋去送一啲嘅月曆啊，送一啲月曆。咁當初即係嗰陣時啦，就即係接咗手，大約係3、4個月到啦。咁即係我都去應承咗個 client 話：咦，我會送啲月曆嚟喎，咁樣。咁佢就好簡單喺 WhatsApp 度問咗我啫，個月曆係點樣樣㗎？咩設計㗎？咁我就好簡單，因為即係你要處理嘅嘢太多啦。咁我咪影張相 WhatsApp 佢咯。咁影張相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個月曆仲有一嚿，即係有一嚿嘢㗎嘛。咁我影張相我就唔知嗰嚿咩嚟，其實。咁佢就問我：咦，嗰嚿咩嚟㗎？咁樣。我話我都唔係好知喎，應該即係裝飾擺設咁樣咯。唔可以話唔同 business 係掛鈎嘅，不過係你當係即係唔係一啲非常之重要嘅嘢，係一啲小事啦。咁但係就係呢啲細節位我就唔夠細心。聽到阿 Josh 咁樣同我講之後，我都要反省自己，真係可能做一啲細節上嘅嘢真係唔夠細心。所以我好簡短咁樣總結，我覺得即係呢一年嘅體會，除咗即係好充實之外啦，咁亦都係真係好似我哋嘅啱啱呢一年25年嘅 slogan 咁樣嘅，我哋真係 one team。咁我亦都希望可以繼續去進步啦，真係我都覺得自己仲有好多不足嘅。咁希望大家 one team 跟住 one dream， 亦都可以 achieve 到我哋來年嘅一個目標啦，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多謝。起初咧，其實咧我同我太太就唔係好知道 Richie 佢嘅工作性質嘅，一啲都唔了解。我都知道佢喺工作上面咧都有啲壓力嘅，咁所以咧佢經常咧就夜晚咧收工咧就去打波去做 gym， 所以咧我哋都會我同太太咧會用耐心信任去鼓勵佢，咁希望佢明白啦，我哋默默喺後邊唔出聲，咁啊希望佢明白我哋其實我哋內心都係支持緊佢嘅。